各位聽眾晚上好，歡迎嚟到我唔網台。重要嘅主線就係10月30號何太因精神問題入院呢條片出咗之後呢，我想話今日會出個 B 集係乜嘢呢？其實啦，何生之前呢就接受咗一個YouTuber 嘅訪問，做咗個直播，咁內容呢非常之豐富，咁立即睇啦。好詳細嘅可伯爆竊內容爆何太爆河馬嘅內容開始。咁就戴上 cap 帽嘅可伯身處外面接受訪問。咁其實係個名係花生速遞，有興趣大家入去睇翻。咁呢爆竊報道繼續講先，雖然傷勢未癒即係可伯，但精神不錯。可伯先透露與何太感情經已冇彎轉啊。稍早前已要求離婚。可伯說佢呢話啦，對我冇愛情冇感情同我話要離婚改嫁，打擊得我好空白。咁呢可伯聽咗何太咁講，咁你點啊？傷心欲絕。咁青豆就插播啲 S。咁可伯呢就喺度講啦，就話夜晚都流眼淚喺度冇覺好瞓。咁再話啦，現在佢淨係希望傷勢好翻，好好咁捱落去。跟住繼續啦，就話面對主持同埋網民嘅提問可伯有問必答有問必答。可伯透露何太有6姊妹，爆竊1即係爆大鑊1，咁爆鑊1，咁就有6個姊妹，佢排行第6，即係呢河馬排第6。何太從未透露如何申請來港，咁使乜你爆啫？都冇講點申請來港。而 YouTube 上呢，何太自稱玲玲非他身份證上嘅名字，話呢點有啲嘢話佢玲玲係非他身份證嘅名字，因為呢我星豆補充佢有個 YouTube 叫做咩玲玲圈圈嘅生活頻道圈圈即係何圈啦，玲玲咪即係河馬咯，咁樣叫玲玲噶，自稱玲玲咁樣嘅，哇咁佢唔係叫定定嘅咩？咁怪嘅咁就好。跟住何太日日煲迷魂湯，睇錯咗，係煲湯，冧掂8口咁今日做咗2條片有少少眼花，唔係精神病，繼續煲咗個靚胎冧掂8之後呢，不久即要求可伯就結婚啦，火速找咗咩2個證婚人。可伯一度存疑咁快揾到證婚人，因為可伯揾唔到證婚人同仔女鬧翻咗為咗嗰450萬跟住可伯就直言我都覺得咁易揾證婚人嘅咩？仲要2個，唔係1個。主持就話可能一早鋪排好啦，咁講。可伯就答啦，應該係咁樣估嘅原來好啦，之後何太在1個月內要求可伯攞30萬到啦就買金器。可伯就話啦，金銀丸12萬定13萬幾啦，嗰隻鑽石哇咪睇錯嗰個鑽石戒指12萬幾，哇龍鳳鈪就9萬幾，哇加埋呢度咁樣點20幾33萬到喎大約，哇咁大手筆可伯跟住不過可伯澄清沒有給保證金給何太嘅，他解釋因為冇買過保險。哇爆大鑊3應該，可伯大爆真係大爆啦！何太在某處收藏咗現金即係國內收藏咗現金，我睇過完個直播噶啦，就地址都講埋呢度冇講嘅明白嘅以及在租屋處擺咗海味做貨倉。爆鑊3重點就係上邊收藏咗現金。咁你信唔信啦？即係話呢，可伯話何太上邊收藏咗現金喺一個單位嗰度，繼續，但因擔心觸犯法例，擔心觸犯法例咩法例？故呢何太只能低調擺放，好低調喎。可伯爆咗先知，他估計何太呢擁有30多萬，哇，仲講埋金額大約30多萬，即係上邊有30多萬到，香港就收咗30幾萬嗰啲金色銀色頭先講咗啦。哇，何太都幾有錢嘅噃，何太育有1名兒子到講佢個仔啦，爆竊4兩母子。同住即係河馬仔啦，可伯根據器官判定何太冇生個仔咁，哇爆屍真係 S 啦，犀利到 S
可伯居然喺個直播度咧話何太咧就一樣嘢，然之後就判斷到佢冇生個仔。咁我講少少啦，咁鑑於唔好黃標啊嘛，嗰樣嘢類似啲紋理啊，肚有啲紋理啦，跟住嗰度我都唔想講，啱啱食完飯啊，大家都唔想我嘔嘅係咪？OK，多謝明白咁啊，繼續咁啊，他坦言啊，即係再坦言啊，可伯唔好咁坦言咯喎，咁啊話公嘴都畫到好出腸，太出格啊啲説話啊嘛，我亡妻生咗5個，咁啊你生個細路，咁啊啲器官唔同噶喎，咁又講器官，係啦呢度講啦，啲文嘟嘟嘟點點點點點啊，即係報道又冇寫晒啦，即係冇描述晒啦。我都唔係好信，即係可伯唔係好信啊何太生個仔啊，簡單嚟講啦。可伯其後又補充，哇仲補充啊，補充乜嘢呢？哇生個冇理由咁原裝不動噶嘛。Dead air 繼續啊嘛，問到可伯會否向房屋署指證何太，咁問題就提出佢哋母子關係嘅質疑，佢哋係咪需要舉報呢？問可伯咁啊，可伯支支唔到，支支唔係啊嘛，而家仲愛錫佢仲念念不忘，仲支支唔即刻舉報啦係嘛？呢 part 我就唔滿意，但係繼續讀落去先。哇！呢下嘢要諗清楚先得，仲諗清楚啊！哇！打到你咁咬斷兩隻手指咁啊，咬傷啦嚇，咁都仲要諗咁清楚啊？你都仲未好清楚喎，可伯我星斗覺得啦嚇。咁跟住説到何太是否公屋加可伯名可伯則説佢講過加名，但始終都加唔到。跟住有人問有冇嘗試過？咁冇乜嘗試過。咁呢段都知㗎啦，唔好理呢段先繼續。爆師重點又嚟啦！另外可伯稱何太與一名叫阿平男人嚟㗎嚇，咁就過從甚密，哇咁深嘅，簡單啫，有啲親密啦。對方更給錢何太使哇俾錢何太使咁都得，並稱呼何太為親愛嘅靈妹，哇咁可伯呷醋怒斥對方勾二嫂，OK， 哇忍唔住笑。我話你講乜嘢？OK， 仲呷醋你傷到咁都仲呷醋，真係救命OK， 另外我頭先讀咗親愛嘅嘟嘟嗰度咧，好想嘔完先OK， 翻嚟啦，嘔完啦，真係哇好難頂咁樣。如果真係有時照讀都要犧牲噶，大家幫忙訂閱咁點讚 subscribe， 哇頂唔順，好難頂嗰啲。真係照讀我都要付出㗎咁大家幫幫手咁俾個 like。跟住可伯又嬲爆斥對方為老鼠皮。OK， 咁唔好重複。問到為何這麼多男人喜歡何太即係個主持話可伯坦言不解，唔係啊嘛，你中意嘅嘢人哋都可以中意噶嘛，話點解夠停，又想嘔，呢作嘔作悶嘅感覺好難頂嘛，繼續快啲讀埋先，或者佢自己講啦，或者人哋講嘅啦咁行街都有好多靚仔靚女啦，點解會咁樣都中意咗何太類似嗰啲嘢啦？哎呀，快啲讀完啦，OK，可伯大呻之後咧，就因公屋問題咧，在快餐店住咗11晚通宵此外咧，他不時在家中被何太鬧，呢個唔使講噶啦，我哋知噶啦，呢個唔使爆但係又因與何太結婚與朋友斷交為可伯為何太澄清佢 YouTube 係冇收過錢咁樣，話幫佢澄清冇收過錢係咪㗎？我聽人講話何太喺 YouTube 收到錢㗎喎，唔好理佢先啦。有時阿伯講嘢都係有啲或者好多大話㗎聽住先可伯嘆雖然曾心存質疑，但不好開聲影響夫妻關係。可伯仲話有時佢講嘢我梗係信㗎啦咁樣。爆到呢度氣喐嚟啦！可伯最後向粉絲道歉，佢講乜嘢呢？嗰時我好得罪好多粉絲，對唔住，我唔知咁複雜，又係理由啦。加上我啲仔女呢關係破裂咗，我踩咗落個氹度。第二個原因就係話佢踩咗落個氹嗰度，所以呢就要同粉絲道歉咁樣。因為第二氣咗向5名仔女道歉咯，可伯佢又講乜嘢呢？我同我啲仔女道歉先，真係對佢哋唔住，我叉咗落個氹度我而家醒翻原因就係話呢，佢叉咗落個氹度，都係講嗰個氹我成日鬧粉絲鬧到咁樣真係對唔住。
嗰時個腦偏埋一邊啊，咁啊啲原因又話個腦偏埋咗一邊咁樣。好，可伯爆大鑊報道完啦，暫告一段落。終於咧講下我聽完嘅有少少感受啊。咁啊，首先我就開門見山啦。今日做第二條片有啲攰嚇，但係我有誠意嘅，我就開門見山就話啦。可伯咧開庭前嘅呢個直播，即係10月30號開庭之前做嘅。我覺得佢咧係想講呢個道歉嚇，重點講呢個道歉，就咧博同情減刑，呢個就係我嘅睇法嚇。好，跟住。第二點，佢嗰個講對唔住個內容呢，我就唔係咁覺得滿意嘅嚇，純粹係因為第一點啦，我覺得佢係咁咯。因為如果真正講道歉唔係咁嘅，佢就類似有啲推波啦。有一台都講過㗎。我自己嘅睇法就我未聽嗰個台都係覺得係咁㗎。佢就係話入咗個坑，主要就係話同粉絲道歉呢，都係話入咗個坑。咁咧同仔女講道歉又係入咗個坑。咩坑呢？係啊，我知你又老坑，即係俗稱係老坑，咁又成日話自己入坑。即係簡單嚟講，你不如直接承認自己做咗啲乜嘢。真心嘅道歉就唔係咁嘅，我只去話，咁我就教唔到你點樣道歉啦嚇。費事我教咗你呢，你又開多場直播跟我哋或者我呢個講法呢，就去做。其實道歉係真心嘅，人哋 feel 到你係咪真心，重點係 feel 到你係咪真心咯。我就 feel 唔到你係真心道歉咯，純粹就係頭先第一點，想開庭前博同情，話我講咗道歉啦，大致上我覺得記住咁就官佢哋都知我道歉咗啦，咁樣覺得。佢清醒咗啦，清醒條命咩？我覺得你未清醒，點解呢？第三點，我想講呢點，點解我話佢未清醒呢？問到佢你去唔去指證何太嗰個公屋嗰個問題啊？咁即係個主持問你啊，你覺得既然河馬仔唔係何太生啊，即係話器官嗰段頭先咁你可以指證佢，你就更有力啊嘛，你係曾經係佢個老公啊嘛，佢就係想問呢樣嘢，講呢樣嘢，但係佢支吾以對。未立定決心同佢分開嘅，咁樣嘅喎，即係你未立定決心，咁你出嚟爆咩泄呢？即係爆咩大鑊呢？嘥氣啦，咁總結就係嘥氣你仲支吾以對，仲覺得你念念不忘，因為之前呢，你仲話想寫情信俾何太嘅，嘥氣啦你真係我都學有一個台都講嘅，你照下鏡先啦，你去到而家咁啦年紀，都冇人冇物，仲俾佢累成咁，你都仲要幫佢講説話，仲支吾以對，想護住佢翻嚟翻嚟都唔好要啦，係咪啊？好啦，講完啦。咁最後呢點嘅總結就係，好多人睇唔起你都係有原因嘅，真係你自己造成嘅仲支吾以對。好啦。唔好再嘥咁多時間喺你嗰度啦。OK，總之我對佢呢段直播係不滿嘅，佢係不負責任嘅，我覺得留力等13號何太報應先。咁我哋下集再見嘅，俾個 like 支持一下，記得幫忙訂閱，拜拜。